YouTube 咧就將我呢條片黃標咗，就話我係違反咗呢個 YouTube 嘅規範咁樣啦。但係嗰條片咧其實係得我同埋一個朋友睇到，咁然之後就話我冇資格攞呢個10萬訂閱嘅獎牌。2024年11月14號，呢個10萬訂閱獎牌咧，我等咗大半年。因為一個誤會咧，我差啲以為自己永遠都攞唔到，但係佢而家終於到我手，所以係時候拍呢個10萬訂閱 Q&A。咁我哋正式開始。Gordon，MIH 幾時出片啊 Sorry 唔方便回應啊。唔係咧，你哋咪解散咗啫。唔係啊，真係唔方便回應咧，冇逼我啦。冇錯啦，呢2年收到最多嘅問題咧，即係當然冇啱先咁誇張啦，就係 MIHK 幾時會再拍片咧 ？MIHK 係咪解散咗咧？好老實講咧，就係暫時未有呢個打算嘅，因為一嚟一個團隊要去拍片，唔係話喂我哋下個星期去拍條片咯，咁然之後就可以拍噶嘛。我哋要有好多前期同埋中期同埋後期嘅準備啦，即係例如邊個做導演啦，邊個做主要嘅演員啦，點樣去分工啦，行政嘅嘢邊個處理啦。咁其實呢啲種種嘅問題咧，都令到我哋好多嘢要考慮啦。咁二嚟就係我哋各自有大家唔同嘅方向啦，有大家唔同嘅目標啦，亦都有大家唔同嘅事業啦。咁所以喺咁多唔同嘅因素影響之下咧，要我哋重新去拍片咧，係真係唔容易嘅。咁但係都非常之多謝咁多位觀眾一直以嚟都支持我哋啦。台灣 vlog 都成3-4年前都係會有觀眾會留言啊，或者同我講話台灣 vlog 真係好好睇啊，然之後睇咗好多次啊咁樣，所以就非常之感謝你哋。咁但係開心嘅係 MIHK 嘅咁多位都仲係朋友啦。咁可能我哋會喺各自嘅 channel 出現。咁大家都知道 Cotton 佢嚟緊會去台灣㗎嘛。咁我都有打算佢去咗台灣，可能3-4個月之後會唔會掛住香港嘅朋友咧？咁到時我同其他朋友咧就可以靜雞去到台灣，可能俾個 surprise 佢。咁到時可能會拍條片俾大家睇咁樣。係啦，咁所以就再次多謝咁多位觀眾支持咗 MIHK 咁耐。做 YouTuber 攰唔攰？攰。然後好多人都係覺得做 YouTuber 係剪片攰，但係我自己覺得咧最攰係諗 idea，因為做 creator 啦叫做係要 keep 住觀眾嘅 attention 噶嘛。曾經有段時間就真係樽頸嘅時候啦，咁然之後就會諗下條片拍咩咧？應該加啲咩新嘅元素咧？咁所以咧有段時間個腦就係咁諗嘢啦。咁然之後加埋要剪片剪到好夜啦，作息又好唔規律咧，搞到個人就瞓得唔好啦，連打波咧個狀態都差咗好多。所以咧最近就試出個方法咧去改善瞓覺嘅問題，就係呢個 Yutakana 豐盛生活嘅一定入眠。咁呢一隻咧係我人生第一次試嚟叫做幫我改善睡眠嘅 supplement 嚟嘅，我叫做嗱。咁呢隻產品咧主要就係幫助身體排清一啲重金屬同埋毒素啦。咁因為呢啲咧都好影響睡眠質素嘅。咁我試完7日之後，發覺有啲咩好處咧？首先咧就係瞓著得快咗啦，因為我本身咧係一個可能攤床都要用15至20分鐘咧先可以瞓得着嘅人嚟嘅。有陣時壓力大咧要碌成個鐘先瞓到。咁但係食完之後咧就瞓得快咗啦，同埋咧會少咗因為壓力嘅問題咧係咁轉嚟轉去咁樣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深層睡眠個時間長咗啦，就算瞓得少咧都反而冇咁攰。咁大家見到個數據咧就係我頭1-2日咧未食之前咧深層睡眠時間係個零鐘咁樣，或者啱啱好1個鐘啦。咁但係 keep 住食之後咧個深層睡眠時間係真係慢慢越嚟越長越嚟越長嘅。加上咧佢係日本製同埋無藥性，唔似褪黑素咁樣咧會有副作用同埋冇依賴性嘅。咁佢服用嘅方法咧都非常之簡單嘅，就係臨瞓前半個鐘咧食2粒咁就搞掂㗎啦。咁食完之後咧會慢慢感覺到有睡意啦，唔會因為玩電話咧就越玩越精神，之後就瞓唔着。咁所以咧就好自然地幫我調整咗我呢個日夜顛倒嘅壞習慣啦。咁試咗一定入眠之後咧，個人瞓得好咗啦，咁然之後第二日起身又有精神咗。咁無論係剪片或者打波咧，都發覺自己嘅狀態同埋效率咧好咗好多。咁如果你都係因為工作壓力日夜顛倒搞到瞓得唔好咧，我都真心推薦你試下呢個一定入眠嘅。另外其實睡眠質素好咧，腸道健康都非常之重要，咁先可以加強身體嘅排毒。所以咧我而家就有配合食呢個舒暢感受 B3 益生菌，佢可以幫助改善腸道健康啦、消脂排毒同埋增強免疫力，仲可以幫助排走身體毒素同埋重金屬，減低飲食、酒精、壓力對腸胃嘅影響。咁佢服用嘅方法咧都好簡單嘅，就係建議喺早餐前或者臨瞓前咧食1至2包咧，咁個效果就會更加好。如果係便秘、腸胃不適或者想減脂嘅話咧，就會建議每日2包，配合埋呢個一定入眠咧就可以改善睡眠質素同埋幫身體排毒。咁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想試嘅話咧，而家有個限定優惠俾大家，只要上Yutakana豐盛生活嘅官網輸入優惠碼 Gordon888，滿888蚊咧就會額外9折，滿1388蚊咧就會送呢個舒暢感受 B3 益生菌30包，同埋呢個煥髮奇蹟淨透護防脫洗髮露。而呢個優惠咧只限手10位客人，總值係666蚊嘅。咁喺屈臣氏、莎莎、松本清當期咧都有優惠嘅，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去睇下啦。
請問之後仲會唔會出歌？講起出歌呢樣嘢咧，我覺得其實嗰個心路歷程都幾搞笑。記得第一首歌咧，唔知算唔算歌啦，就係萬樂珠慢慢慢啦，係寫一啲好無厘頭、好搞笑嘅歌詞啦。咁但係反應咧又比想象中好喎。既然寫到啲咁無厘頭嘅歌詞，大家又中意又覺得搞笑，咁不如就再寫下一首啦。咁然之後下一首搞笑完之後咧，就覺得係時候不如寫啲自己想表達嘅嘢啦，或者啲認真少少嘅嘢啦。咁整完一首認真啲嘅歌咧，就發覺其實整首歌好似要有啲共鳴嘅內容俾人聽到先好。當我整咗幾首覺得認真嘅歌之後咧，我就開始覺得好似我已經冇嘢可以整落去。咁所以有段時間咧就好耐冇再玩音樂啦。咁直到咧一個分手事件之後咧。咁大家嗰陣時都好奇啦，Gordon 點解分手啊？咁但係咧，我本身唔係一個好中意將自己好 personal 嘅嘢去對外分享啦，我就決定不如整首歌，然之後咧就透過啲歌詞去表達我想表達嘅嘢啦。咁然之後就揾咗福富去幫我整一首叫做《如果愛不懂得放手》啦。咁嗰陣時出呢首歌嘅時候咧，我係完全冇諗話要 marketing 啊，或者要好多人聽啊點。咁但係結果咧，嗰首歌嘅反應就比我想象中好多啦。首先多謝福富啦。咁然之後就覺得原來整一首歌真係要有嘢表達，令到聽眾有共鳴。咁嚟緊咧，我諗大概4月中應該會有多首就係講關於愛情嘅歌，因為我又有嘢想表達啦。冇錯啦，咁係咯，大家期待下啦。未來有冇打算拍啲咩類型嘅片？咁未來咧，我就諗住主要集中喺半個異鄉人同埋有人話呢兩個系列，就係因為好明顯呢兩個系列個 feel 數同埋嗰個互動率係最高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你好俾心機做一樣嘢，咁但係最尾就係吃力不討好，然之後回報好低，咁你就會冇乜心機做落去。咁就係有少少似我 YouTube 嘅其他系列啦。咁因為其實拍一條旅行 vlog 或者拍一條約嘉賓嘅 challenge 片，其實嗰個前期嘅功夫同埋我後期嘅剪接花嘅時間，同我喺半個異鄉人同埋有人話呢個系列花嘅時間咧係差唔多嘅。咁但係當半個異鄉人同埋有人話 view 數穩定咁多嘅時候，咁點解我唔集中拍呢兩個系列？咁然之後咧，我都同我經理人傾過呢個問題咧。咁但係咧，佢就俾咗個我覺得都幾好嘅 feedback 嘅。佢就係話但係你一開始係拍challenge 片或者拍 vlog，令到啲人覺得你嘅片係好玩啊，或者叫做開朗啲啊。如果拍訪談片嘅話，好似就係會傾偈咁樣。咁但係我諗最後都係睇觀眾想睇啲乜咯，即係我覺得 view 數啊留言係唔會呃人嘅。如果你哋都想繼續睇我拍旅行 vlog 或者一啲唔同嘅 challenge 片，咁大家留言話我知。想問下之後會唔會有多啲旅行 vlog？幾時會翻故鄉尼日利亞？啱先講過會嚟緊集中喺兩個系列度啊嘛，咁所以旅行 vlog 咧喺 YouTube 上面會少啲，除非係有 job 啦，係咪先？有 job 咁然之後有人出錢俾我去旅行，成件事就唔同啦。咁到時一定會拍低呢個過程啦。咁但係嚟緊去旅行嘅話咧，我諗都係會集中多啲喺 IG Reels， 特別係尼日利亞咧。其實我有諗過係今年去嘅。咁如果有觀眾唔知嘅話咧，咁我媽咪就係尼日利亞人啦。咁尼日利亞咧就係喺西非嗰邊嘅。咁然之後我爹哋就係香港人啦，因為我係一直都冇去過尼日利亞嘅，都係時候要見識下呢個地方，同埋睇下究竟媽咪細細個成長嘅環境係點嘅咧，嗰度嘅人係點嘅咧，嗰邊嘅嘢食係點嘅咧，嗰度嘅特色係咩咧？我之前係覺得我要準備一個好完整嘅計劃，然之後要拍得超靚，然之後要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分享。咁但係我係覺得既然我係去探索自己嘅一個國家嘅時候，其實最緊要係我親身經歷啊嘛。去旅行當然拍嘢係好啦，咁但係有時你太執着喺拍嘢咧，反而個人會好攰，未必會即刻感受到當刻最重要嘅嘢。呢個位一定要拍低佢，一定要拍低佢。然之後呢個位我唔記得拍，我要補翻個對白點。個腦喺你未真係感受到嗰樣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已經好攰啊。咁然之後我要孭住一大紮架撐，成個體驗對我嚟講咧就未必會咁 enjoyable 嘅。咁但係當然我都明你去完旅行你可以睇翻自己去嘅一啲片段啊，之後都會好開心啦。咁所以咧我諗之後去尼日利亞咧，我就會照用手機拍低，可能會影啲靚相啊，會有啲小故事分享啊，會拍啲 IG Reels 咁樣。咁大家到時可以支持下。因為咩契機令到我開始將信仰生活成為 content 嘅一部分？係啦，咁如果有觀眾唔知嘅話咧，咁我就係一個基督徒啦。咁近呢1-2年咧，我就同朋友開咗個 IG page 咧，就叫做窄路燈。係啦，咁主要咧就係用一個比較搞笑戲劇性形式嘅片去分享呢個基督教嘅信仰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傳福音啦。咁點解要傳福音咧？咁一嚟呢個係叫做基督徒嘅責任之外咧，我諗假設
你去咗間好好食嘅餐廳食嘢，間餐廳又靚啦，啲嘢食又高質啦，個 service 又好啦，咁然之後你自然就會想介紹呢間餐廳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屋企人，或者係可能你去旅行，咁然之後揾到間超舒服嘅民宿，個環境又大啦，又好有特色啦，負責人又好 nice 啦，咁你自然就會想將你認為一啲好好嘅嘢，甚至係叫做形容為禮物，去分享俾你愛嘅人啊、你嘅好朋友啊、屋企人啊，甚至係陌生人，因為呢個信仰就係教我哋要愛埋陌生人啊嘛。咁所以咧，自然就會想將呢個福音，即係喺我哋嘅眼中係一個好好嘅嘢啦，去分享俾身邊嘅社會啦、世界啦叫做。咁但係一嚟咧，我又好少同我身邊嘅 friend 講啦，因為我驚佢哋會唔中意啦，或者會覺得我煩啦，我就係會覺得一定會好多負面嘅影響咁樣。咁所以一直都冇喺自己嘅 YouTube 同埋 IG 分享咁樣啦。咁所以我諗咗好耐我有啲乜嘢我能力範圍以內係做到咧？咁我就諗起，我識拍片喎，咁不如就開多個 YouTube channel。上年定係上年我就開咗個叫做 Gordon's Faith 嘅 channel 咧，就係分享信仰啦。咁但係嗰個 channel 咧就係比較被動嘅，即係可能1個月先1條片或者2個月先1條片。咁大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有一日我就收到個 DM 係一個陌生人嚟嘅，佢就話Gordon見到你嗰個 channel 有拍信仰嘅片喎，但係你嗰啲內容嘅片咧可能比較難接觸到一啲後生仔啊，不如我哋一齊拍，咁然之後我哋開個 IG 拍啲搞笑啲嘅，睇下可唔可以 reach 到多啲後生嘅群體 ，reach 到多啲唔同嘅人咁樣啦。咁所以之後咧就開咗呢個叫做澤路登嘅 IG， 就係成為咗我叫做 content 嘅一部分啦。仲有冇拍戲嘅打算？講起拍戲呢件事咧，其實個經歷都幾好笑。第一套戲非常之幸運地可以拍到大師兄啦。咁嗰陣時咧，我覺得係俾咗少少叫唔叫做錯覺我咧，因為嗰套戲係身邊所有嘅演員都係差唔多年紀啦，咁然之後相處好融合啦。咁加上嗰陣時係每日都會出糧啦，咁然之後出嗰個錢又幾可觀。咁然之後咧就會覺得哇，拍戲好正，超開心。咁然之後又可以喺大熒幕上面見到自己，又覺得威啦。咁然之後屋企人又好開心啦。咁然之後嗰陣就覺得我之後都想試下做多啲唔同嘅戲啊，想做演員咁樣。大師兄之後咧，的確係陸陸續續有啲唔同嘅小角色可以做下啦。咁但係小到某個位嘅時候咧，就會喺度諗下一套可以做一個叫做主演嘅角色，係真係機會好微好微。我係咪真係中意演戲到我願意花好長嘅時間，無論係乜嘢角色都肯接啦，或者係無論係完全冇對白，一句對白都肯接。我可能係有啲大學生揾你做 FYP 嘅功課嘅演員，係咪都肯呢？因為我覺得一個專業嘅演員咧，就係要經歷好長好長嘅時間，無論乜嘢戲你都肯接，之後先會慢慢開始有人 recognize 到你。咁我嗰陣就覺得，我真係想追尋呢條路咧，又好似唔係喎。咁所以之後咧，又唔會話放棄咗嘅，但係冇之前咁覺得我一定要演多幾出戲，我一定要做個演員咁樣。而家自己喺 YouTube 上面可以做自己嘅幕前，就已經好滿足。之後如果有劇集或者有電影揾嘅話，即係如果個角色係我覺得喂幾正喎、幾好玩嘅話，我諗我都會想去做，同埋會覺得好幸運有呢個機會。好，嚟到最後一條問題就係呢10萬訂閱最感觸嘅係乜嘢咧？好老實講，其實去到10萬訂閱嗰個數字，我係冇乜太大嘅感覺嘅，因為我會覺得自己用咗太耐嘅時間先去到呢個10萬訂閱，同期拍嘅 YouTuber 都已經好早達到呢個數字，我就會覺得其實我應該一早要有啦。如果我勤力啲，或者如果我早啲諗清楚自己嘅方向嘅話，可能已經一早10萬咁樣。咁但係之後就有朋友提醒我但係其實有一班觀眾去支持你，去留言，去 like 你啲片，去撳 subscribe 掣，你先有去到10萬呢個人數。咁雖然10萬訂閱呢個人數其實喺 YouTube 界嚟講，我諗唔算好多啦。但係如果你將10萬人你當擺喺一個銅鑼灣咁樣，其實個畫面係好震撼噶嘛。咁所以佢咁樣講完之後，就點醒咗我，就覺得我真係要去攞呢個10萬訂閱嘅獎牌，去 appreciate 翻你哋喎。咁所以我諗最大嘅感觸就係多謝你哋支持咗我咁耐啦，即係特別係由 MHK 開始睇嘅觀眾，去到而家真係叫做睇住我大嘅觀眾，即係多謝你哋每一個 subscribe 啦，每一個留言啦，每一個 like 啦，即係用埋啲講句，因為你哋我先可以有呢個10萬訂閱呢個獎牌。咁所以我覺得多謝每一位有睇過我片嘅觀眾。係啦，咁就要講翻究竟個誤會係咩咧？即係點解當我想申請攞呢個獎牌嘅時候，我要再隔多咗成半年先攞到咧？咁之前澤路登有條片咧，個內容就係有個打工仔 which is 我啦，放工咧就好唔開心，覺得生活好大壓力，咁然之後咧就去咗後巷，咁然之後就好頹咁樣挨咗喺度喺度飲酒啊，咁然之後咧一幕咧我就係想扮食煙嘅，但係我冇真係食嘅，我就係純粹咁樣擔住支煙啦，咁然之後點火啦，但係個火咧其實係掂唔到個煙頭嘅，咁然之後我就擺低咗。咁條片咧就係講你
生活好大壓力嘅時候咧，就唔使一定要飲酒食煙嘅。咁其實條片咧係一個正面嘅影片嚟㗎嘛。咁我就將嗰條片咧就擺咗上我嘅 YouTube 較唔公開，就諗住 share 俾我朋友睇下。咁但係咧 YouTube 咧就將我呢條片黃標咗，就話我係違反咗呢個 YouTube 嘅規範咁樣啦。但係嗰條片咧其實係得我同埋一個朋友睇到，咁然之後就話我冇資格攞呢個10萬訂閱嘅獎牌。咁然之後我就 send 咗封 email 俾 YouTube 啦，我就申訴啦，我就話條片唔係鼓勵人哋食煙㗎，點係有其他正面嘅內容咁樣嘅。最尾我唔記得搞咗成3-4個月咧 ，YouTube 都係話唔得啊，你仲係未有資格攞啊，你要做一啲規範 quiz， 確保你知道 YouTube 嗰個規矩係點嘅。咁類似最後搞咗差唔多成大半年，然之後我最後再 send 多一封 email 同 YouTube 講話我已經做晒你哋嘅要叫我做嘅嘢啦。咁然之後條片我都已經 delete 咗啦，咁我可以攞呢個獎牌未咧？咁大概隔咗1個星期之後咧，佢就終於寄俾我啦。咁所以個誤會就係咁啦。所以呢個故事咧就係教訓大家唔好扮食煙，要食咧就真係食，講笑。Anyway， 而家個獎牌喺度都係感恩啦，咁就多謝咁多位睇緊嘅觀眾支持。冇錯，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哋有其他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問我，咁我會盡量回覆大家所有嘅留言嘅。OK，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